我怎麼碰？誒，東，剪你，跳舞咯剪你。做乜咁多鬼喺後邊嘅？你我冇得失數。喎。嚇？大湯，嗰個起蓋啊，兩個卡窿，溜，真係嗰個起蓋。大家好，我係三作。好啦，先前有粉絲話我係交際花，我都唔知係咩叫交際花。今日係同石頭嘅聯動局，咁你邊個三索？對家係石頭，上家係鄰居哥哥，下家呢係新朋友。第一鋪狗同埋鬼，石頭打俾我啲色魚就無敵靚啦，而家叫糊啦，正張47筒。東風降啊，我叫糊啦。OK， 魔鬼咁啊通殺啦！繼續佢哋嘅省城規矩，降爆5+5。馬蹄3-7西發財，好啦，中一隻。咁石頭全包要俾我30分嘅。第二鋪西風係鬼，哇！起手嗰兩隻好欣慰啊！呢度下家甩拖啦，佢跟唔上石頭，碰啦！咁而家叫糊雙拖，咁早我有放過，呢排頭仔又唔係嘅。又係嘅，佢都屬於邊邊，那也不算早啦。拖靚啲，但係喺度打錯牌啦。應該打一索嘅。一樣都係可以食嘅。開二獎馬，每位8分。係喎，金像嚟打爆炸馬，佢哋嘅底分係1。連住嘅第3鋪8索係鬼。其實我副牌驟眼一睇都好靚㗎。而家係兩冚炸彈入隻叫糊，咁就碰隻入隻都叫嘅。大碰，哇！人哋話尾牌要留嘅喎，咁我點算啊？打隻1筒咯。呢度打隻1筒俾石頭降爆咗，唔緊要啦，有來有往先係上等人啊嘛。9索都係石頭嘅碰，佢先中一隻馬，咁咪俾翻佢30分咯。今鋪都係連住上一鋪嘅。打隻8俾6隻番薯。忘記卡住你啦，應該卡住你啦。佢要唔剪添。好啦，第4鋪8筒係鬼。看一下被忘記的蛋糕是什麼樣的，等我也連一下妝。碰隻入隻叫糊啦，但係碰咗先。隻6同現章嘅話，我都會降㗎。OK，騰角。哎呀，冇嘢衝過，我冇嘢打咯張飛啊！扣肉啊，梅菜扣肉湯。嚟隻7筒，咁搏邊飯啊？搏夾死咯！死唔到，死唔到，下家食咗啦。最後一鋪2筒係鬼，唔係講笑，石頭打俾我嘅色基本上係全台最靚㗎啦。咁食唔食到係要靠自己嘅做法㗎嘛。哎呀，真係碌啦，發財打隻西。他都沒有。
啱啊。又俾呢啲咁嘅嘅嘢俾我。呢幾鋪都係連住嘅，咁我啱俾人降爆完，留下隻紅中啦。入張要衝啦。誒，俾隻紅中俾鄰居哥哥碰咗，而家叫個染索。五索自摸中7隻馬。